今日想同大家傾下點樣靠飲食同埋生活習慣令到身體更有活力、衰老慢啲。點解而家咁多人開始關心抗炎飲食呢？因為好多人都好奇，點解有啲人明明同齡，但係樣貌可以後生一截呢？答案其實好簡單，就係藏咗喺我哋每日嘅飲食入邊。喺《抗癌食物》呢本書裏邊，作者用咗大量科學研究話俾我哋聽，慢性發炎係好多身體問題嘅幕後黑手，其實同飲食嘅選擇有好大嘅關係。佢最厲害嘅發現唔係節食，唔使你戒晒中意嘅嘢，只要你主動咁加入呢啲抗炎食物，身體嘅修復力就會被重新開啟，人會更加後生。好多人年紀輕輕，成日都覺得好攰，皮膚差，關節酸痛，情緒唔穩定。呢啲症狀睇落都唔相關，但係實際上喺身體入邊嗰把睇唔見嘅火喺度燒緊。急性炎症就好似隻手擦傷咗，紅紅腫腫，但係慢性炎症呢，就好似喺廚房嘅角落有一粒小火種，你又不斷咁高鹽、高脂、高糖去加柴，久而久之，全屋都會俾呢啲濃煙包圍。而家年輕人嘅飲食，奶茶、炸雞、漢堡，其實係幫身體嗰把火加大火力，所以好似20-30歲嘅後生仔仲冇咩感覺。但係去到40-50歲就開始出現各種問題嘅爆發。咁蔬菜水果同埋健康嘅脂肪可唔可以抗炎呢？我哋聽日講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